解讀 Shopee 10大秘技。2025年，我真心建議你去 Shopee 跨境電商。如果你想去做 Shopee 嘅話，每日至少投入3至5個鐘。如果冇時間就唔好搞啦。開頭幾個月訂單少得可憐，想輕輕鬆鬆賺錢根本冇可能。喺你識得運營嘅前提下，堅持半年，月入過萬都仲可以。想月入幾萬，冇1年時間嘅沉澱，就唔好發夢啦。要記住，賺錢呢件事就唔會有輕鬆容易嘅講法。以下係 Shopee 開店指南同埋運營策略全解釋。1. 鋪頭註冊，根據你提供嘅資訊，鋪頭註冊嘅流程確實已經簡化。以下係針對呢個流程嘅一啲建議。1. 準備營業執照，確保你嘅營業執照資訊真實有效，無論係個人定係企業形式，都要符合平台要求。2. 避免不必要嘅開支，唔好信網上代入住嘅服務，呢啲服務可能會收你好貴，而且唔保證效果，直接喺官網跟住指引做就得。3. 官方註冊，喺 Shopee 官方網站進行註冊，確保填寫嘅資訊準確無瞞，咁樣可以提高審核通過率。4. 等待審核，提交申請後，通常3至5個工作日內可以完成審核，要耐心等。2. 確定類別，確定鋪頭類別嗰陣，以下係一啲具體嘅建議。1. 了解市場，研究市場趨勢同埋消費者需求，揀嗰啲唔係 Shopee 禁售嘅商品類別。2. 個人優勢，考慮你嘅個人背景、興趣同埋專長。例如，如果你係女大學生，對女裝同潮流有深刻理解，咁女裝別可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A. 如果你係媽咪，對母嬰產品有更直接嘅了解，咁母嬰類別可能更加適合你。B. 如果你係男仔，可能更加適合經營寵物用品或者戶外運動類別，而唔係女裝。3. 避免過度競爭，雖然女裝類別競爭激烈，但只要你夠經驗同資源，仍然有機會成功。最緊要係揾到自己嘅細分市場。4. 專業度，揀你熟悉嘅類別，咁樣可以更好咁了解消費者需求。5. 避免雜貨鋪同大件商品，雜貨鋪好難形成品牌形象，大件商品物流成本高，可能會影響利潤。綜合以上因素，確定類別時需要考慮個人情況、資源同埋市場環境，咁樣先可以提高鋪頭成功嘅機會。3. 裝修鋪頭，鋪裝修係新鋪給顧客同提升轉化率嘅重要環節。以下係一啲建議。1. 重視裝修，唔好睇小鋪頭裝修嘅重要性，就算顧客可能唔會明顯注意到，但好嘅裝修會俾顧客留低好印象。2. 基礎權重，官方平台會根據鋪頭裝修情況俾基礎權重，權重高嘅鋪頭更容易被消費者見到。3. 簡單裝修， Shopee 嘅鋪頭裝修相對簡單，準備3至5張輪廓圖同埋鋪頭 logo 就得。輪廓圖內容應該包括鋪頭介紹、促銷活動、物流信息同客服信息等，風格要一致。4. 圖片尺寸，輪廓圖嘅推注尺寸為1200乘600像素，確保圖片清晰而且適合展示。4. 鋪頭選品，選品係鋪頭成功嘅關鍵。以下係一啲建議。1. 多種選品方法，成功嘅鋪頭營運者通常唔會只依賴一種選品方法，而係根據唔同階段進行唔同嘅搭配。2. 藍選風險，喺冇充分數據支持嘅情況下上新品嘅選品叫做藍選，咁會有一定風險，除非件產品喺市場上有明確需求而且競爭較少。3. 測試產品，就算係有貨源嘅產品，都要喺鋪頭度做測試，睇下係咪可以得到好嘅反饋。4. 產品效果，一件好嘅產品可以提升鋪頭嘅整體流量同轉化率。5. 上傳商品，揀好產品之後，跟住就要上傳商品。以下係啲建議。1. 及時上傳，揀好產品之後，應該盡快上傳到鋪頭，等可以開始賣。2. 用 ARP 軟件，用 ARP 上貨軟件可以簡化商品上傳過程，呢啲軟件通常喺網上可以揾到。3. 基本操作，上傳商品係基本操作，唔需要咩高技術，但係要細心填寫商品資料，確保準確冇錯。記住，無論係裝修鋪頭、選品定係上傳商品，都要細心同埋有耐性，呢啲都係建立同維持一間成功鋪頭嘅基礎功夫。訂閱 Italy 外貿電商研究院，每日一個外貿小知識，鍾意我哋嘅話點個 like 啦。